廣州春節最大嘅盛事係廣州餃子大會。因為有叔喺比賽之前受傷，於是派咗我代表陽泉酒家出賽。面對強勁對手，我哋陷於苦戰。但係好彩喺大會後半段，飲食界嘅權威羅雲大師出現，令到我哋出現咗轉機。最後終於都能夠同餃子兄弟打成平手。不過你哋聽日再比試多次啦。咁好啦，我同意。咁樣就啱晒我嘅心意啦。由於大家同分，陽泉酒家同餃子兄弟需要喺第二日再次用餃子嚟決一勝負啦。最後決戰。大哥擁有特級廚師嘅技術，但係可惜冇人賞識，被逼四處流浪同捱苦。今次難得嘅機會，我一定要幫大哥手。呢啲就係嗰個細路嘅材料，只要加一紮鹽，就可以將任何珍饈百味徹底咁破壞，就好似尋日咁。好啊！究竟係邊個？係趙友。你咁做仲有資格自稱係廚師？哼！我都唔知你喺度講乜嘢。正所謂勝者為王，我大哥成日都係咁樣教我嘅。為咗贏就不惜用卑鄙手段？廢話！你都係靠陽泉酒家個招牌嘅啫。你啲咁嘅人又點會明我大哥嘅心情啊？嗰啲食客淨係識得一窩蜂幫襯嗰啲有名氣嘅鋪頭。喺咁冷酷嘅世界，大哥點樣掙扎求全，你又知道咩？所以你哋就想借住今次廣州餃子大會打響你哋嘅名堂，真係太天真啦！廚師可以喺廚藝界企得穩，唔係靠咩名堂同招牌，而係廚師佢自己嘅尊嚴。你睇下阿星，佢得13歲，但係為咗保衛廚師嘅尊嚴，佢不斷挑戰高峰。如果你大哥為咗要贏而不惜放棄廚師應有嘅尊嚴，就唔再配做廚師。你亂講啦！大哥所做嘅嘢係冇錯噶，你到而家仲係執迷不悟。天光啦吓！未啊，瞓咗陣時。哎呀，好痛啊！痛死人！快啲起身啦，準備定今日要用嘅嘢啊！嗱，知道啦。我對你嘅餃子有好大期望啊！係嘅，有叔，我一定會俾心機嘅。大哥，阿郎，我好耐未試過咁有鬥心。好多年啦，大哥你好多年冇親自揸菜刀啦。我哋兩兄弟為咗要再一次振興我哋嘅鋪頭，咁多年以嚟忍辱負重，甚至乎廉恥都唔顧，但估唔到我仲有咁強烈嘅鬥心。哼，嗰個叫阿星嘅細路，我一見到佢個樣，我心裏面就好自然有強烈嘅鬥志。大哥，我一定要贏佢，我要用真正嘅實力徹底打敗佢。好啊，大哥有番鬥志嘅話，都幾難揾到人贏到你啊！無論如何，今次我一定要將陽泉酒家徹底打敗，到時我會用無敵嘅蒸蝦餃子。神龍餃子出戰。今年我哋真係好彩，往年餃子大會齋日咋，今年多日喎。餃子兄弟啊，已經係夠犀利噶啦，但係陽泉酒家個細路咧都唔簡單噶噃。唔知佢哋會炮製啲咩餃子出嚟比賽啦吓？揸住啊！做咩派紅波同白波俾我哋嘅？拎住啊！
各位先生女士，大家好！大家得得好心急咧！今年餃子大會出現咗史無前例嘅同分情況，可見比賽幾咁激烈啊！陽泉酒家將會同餃子兄弟競逐今年餃子大會嘅冠軍嘅。好嘢！加油啊！兩間食店會為每位來賓供應一碟自製餃子。頭先大家收到嘅波咧係用嚟投票嘅，食完之後請將啲波放入個缸。顏色方面，紅波咧代表餃子兄弟，白波代表陽泉酒家。各位認為邊個好就投嗰啲一票啦！